日係2035年嘅12月25號，而喺我身後嘅全香港最後一間嘅茶餐廳已經宣布光榮結業，店主啱啱亦都已經拉咗閘。喺過去10年入邊，過百間傳統嘅老店、茶餐廳、戲院相繼結業。相信主要嘅原因包括港人生活習慣改變、網購、離港消費等。另外，老鋪青黃不接、後繼無人，以及年輕人對傳統工業失去興趣等等。不過今日咧見到都有啲市民喺呢度，等我同佢哋傾下偈先。Hello， 小朋友你好啊，想問下你點解會喺呢度嘅？同埋你知唔知身後呢一間係咩嚟㗎？我唔太知啊，呢度因為係媽咪帶我嚟㗎。佢話呢間嘢好好食，但係其實我唔係太中意舊嘢嘅啫。先生你好啊，想問你今日係咪特登過嚟呢度㗎？係啊，因為呢一間係我同老豆由細食到大嘅茶餐廳，所以今日上嚟影幾張相留住佢咯。咁你對於我哋香港最後一間茶餐廳結業有咩睇法啊？冇辦法啦，個世界都中意繼續向前嘅。茶餐廳負責人表示，會將部分餐具捐去香港歷史博物館保存，成為香港人嘅集體回憶。無記電視記者李君雅報導。Hello， 歡迎收睇我哋嘅新節目呢嚿好嘢啊！而我咧，我咧就係呢個節目嘅舊嘢李君雅，而我隔離咧就有兩位新嘢喎，自己介紹下自己先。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， 我而家係我而家係讀緊中學嘅，今年13歲啦，而家係 IG 嘅 Content Creator 啦。頭先有幾多 follow 啊？84000。哇！喂，多咗好多人喎！大家好，我係呢個新節目主持兼導演冰島。我想問下咧，我哋呢個節目究竟係講咩㗎？我哋呢個節目咧就係源自於見到好多鋪頭都宣布光榮結業，我就覺得其實呢一啲香港嘅文化好值得去保存，同埋呢啲好嘢咧係應該俾更加多人見到嘅，就想趁呢啲鋪頭光榮未結業之前就分享俾大家睇。咁點解會揾我哋兩個嘅？係咯，我哋啲文化係需要傳承㗎嘛，梗係揾一個小朋友、一個年輕人，因為你係我哋嘅未來嚟㗎嘛。咁所以係希望你拉低我哋觀眾嗰個年紀。咁就翻嚟點解揾我嘅？點解揾你靚啊嘛？好嘅，節目梗係有個靚女啊嘛。咁我哋今日係做咩㗎？中秋節啊嘛，中秋節就一定係玩燈籠㗎啦。Jackie， 你而家係玩啲咩燈籠多啊？我而家玩嗰啲吹氣嘅，之後入邊塞 LED 燈，有一個膠嘅杆之後咁樣咯。通常咧燈籠係嗰年興啲咩咧？突然間9月咧就會全個世界都係。今年就係鬼滅啦、那布布同埋千卡娃嘅，一定係呢3甲咯。而家嗰啲燈籠就全部都一式一樣啦，工廠整出嚟啦。但係以前又唔係嘅，係用手工去整嘅，係有溫度，每一個都係獨一無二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有個老師傅就可以俾我哋體驗下，究竟一個手紮燈籠係點嘅咧，同埋同我哋介紹下背後嘅文化。好，開始。唔知你中秋節有冇玩過手紮嘅燈籠呢？除咗手提嘅紙燈籠，呢啲唔同嘅花燈其實都屬於香港傳統嘅紮作工藝。今日我哋嚟到西營盤嘅生和龍美術紮作，呢間鋪頭係由花燈大王梁有錦師傅喺1952年創立，而家由阿仔梁金華師傅主理。Hello， 師傅，喂，又帶啲朋友嚟啊 Hello， 梁師傅你好。梁師傅你係好。啦，好，咁今日嚟到呢度咧，可唔可以帶我哋參觀下你間鋪啊？咁啊喺入邊開始啦。哇！呢啲全部舊東西嚟嘅，因為你見到個年份咧， 980，45年前。你點解計數計得咁快？實在如果講歷史咧，你開咗個節目俾我，我就去介紹，慢慢傾。好。咁如果咧 in brief 咧，80年開始，因為呢度有個比賽，咁我哋好勉強咁擺間燈上去就贏咗冠軍。咁之後咧，香港政府就開始認識咗啊，原來香港有人識紮呢啲咁大型嘅花燈。咁所以你喺80年代至90年代中間，全部啲花燈都喺呢度出咯。1984年，佢哋為一間吉隆坡華人購物中心紮咗一盞高達7米，差唔多2架雙層巴士咁高，叫做八仙賀壽嘅花燈，破咗健力士世界紀錄，成為當時全世界最高嘅花燈。以前我阿爸個年代嗰啲好多時係外國嗰啲生意咯，紐約嗰啲中華會館啊、夏威夷精武體育會啊、國民黨少年部啊。但係原來紮作工藝除咗花燈之外，仲有好多種㗎喎。由傳統燈籠到舞火龍嘅日月牌，從公仔箱去到獅頭，紮作主要可以分為紅事、白事2種。喜慶場合用嘅花燈、花炮、獅頭、龍頭，行內叫做美術紮作。代替實體陪葬品火化用嘅紙紮製品，就叫做火燒爺。所以其實紮作同我哋嘅生活係息息相關嘅。
以前啲走馬燈通常就係俾啲鋪頭擺轉圈嘅，如果佢係賣貨嘅，你咪喺度不斷輪流不息咯。貨如輪轉。貨如輪轉啦，做到後期咧就做一啲叫做廣告色彩啦。我哋嘅年代就啱啱臘味出口、月餅出口，或者香港做啲月餅，咁就掛呢啲燈，吸引啲人嚟睇咯。咁所以我哋50年代張卡片都有寫㗎，美術廣告。唔好以為舊嘅工藝就一定渣過而家嘅機器製品，其實每個紮作入面都蘊藏精巧嘅結構，就連材料都好講究㗎。即係紮燈籠有兩樣嘢嘅，第一就係竹篾，個篾字睇下識唔識寫？佢淨係識鬼滅嘅滅嘅咋。唔係嗰個，除咗竹篾咧，仲有一條叫鐵線，呢個由竹篾紮嘅。嗰個由鐵線紮嘅，咁啊睇下啲輪廓咯，有啲幼細啲，我哋就用鐵線做咯。係咪因為佢個物料輕啲定係點解咧？做嗰陣時技巧上面需要篾同埋鐵線夾埋一齊做，令佢易造型。你睇後邊嗰個咪兩種都有咯。未見過喎呢兩個。啱啱新做，要排一個日一個月，佢係冇火龍嗰陣時前邊。以為波板糖都似㗎，竹篾就用嚟做呢個啦，鐵線就用嚟做呢個啦。咁之後佢係咪會再鋪一陣嘢喺上邊？我哋會鋪啲綢咯，綾羅綢緞。咁你睇下要個效果咩就用咩材料。所以有排學，有開過節目啊。好。呢個叫獅頭。呢個真係獅頭，點解佢成個冇名咁樣嘅而家？成日聽嗰啲人講話紮撲寫裝咧，一定係講獅頭嘅，冇講第二紮。基本要紮呢個咯，呢個我哋叫竹篾囊咁，撲就係用啲紙濕咗啲漿撲落個獅頭嗰個表面吸發力，寫就係畫咯，所以畫畫都要識咯，裝就係裝飾，咁啊紮撲寫裝係講獅頭，你紮眼燈咧冇紮撲寫裝嘅。走馬燈咧係用電嚟轉嘅。以前係用熱力，熱力係包括蠟燭。佢用到咁大力量去轉成個。好少啫，因為上邊個風車咧，你有少少熱力佢就慢慢轉。熱力有兩種，一種就係明火，真係點蠟燭；第二種就係用鎢絲膽。個能源效能最低嗰個。愛迪生發明嗰隻。愛迪生發明嗰啲。咁即係用有熱力咯。咁其實要識埋啲物理學啊、啲機械工程啊嗰啲。要啊，譬如有機會睇到啲叫公仔箱咧，入邊嗰個動力就仲複雜。係有塊板，下邊個底有機械，上邊就有啲公仔喺度。通常都係歷史人物嘅。而家有冇啲咩地方去睇到啊？應該歷史博物館仲有。我阿爸以前做過一套喺度，不過而家 replace 咗by第二個。我實在就唔係呢一行嘅，我係 I T 嘅。人稱 IT 狗。75年開始入咗 I T， 做足40年，退咗休先接翻阿爸呢間鋪頭。咁你點學啊？咁你當初？你哋而家學就難啫，我哋嗰陣時邊度使學啊？放學翻嚟，放工翻嚟咪做嘢咯。啲師傅就一直係咁做，我哋一直唔係學嘅，係偷。咁一定係你細個做嘅時候嗰個經歷都係開心㗎啦，因為我幻想繼承屋企嘅家業嗰啲一定係好惡啊，即係咁俾人鬧啊。我老豆冇叫我做嘢㗎，或者係你今晚翻嚟咧幫我做啲嘢咩啊？就係佢接到一啲白事嗰啲嘢，即係燒俾先人嗰啲。咁啊有個後生就唔喺度啦，但係呢個俾張相咧，有成套 Kenwood Hi-Fi。咁點做啊？咩嚟㗎？你同我紮個咁嘅 size 嘅 box， 我畫 panel 啦。咁所以唔會唔開心嘅，有時有啲俾我哋發揮啊嘛。幫你紮部 switch 出嚟。乜都得㗎，乜都得㗎。見到個樣就乜都得㗎啦。最近嘅作品就係有個8尺直徑嘅七姐盤咯。七姐盤係農曆嘅7月初7拜牛郎織女。哦。就有牛郎織女啦，一共就係7個仙女，唔好第8個，小三嚟嗰個。八婆，咁佢咪好多條女，7條女？唔係佢一個啫。我一個嘅。咁其他係 friend 嚟。其他嗰啲係。咁個故事你哋都冇。我哋完全冇文學背景。7隻咧就係王母娘娘有7條女，咁其中一個咧最細嗰個就中意咗凡間個牛郎。牛郎咧最牛郎嚟。牛郎。佢嘅老我係靈牛嚟嘅，促成咗呢段姻緣，咁所以咧就俾人罰啦。但係佢最尾變咗嫦娥啊嘛。你唔好亂嚟。唔係咩？織女唔係變咗嫦娥嘅。你離婚啊？我唔敢講啊！呢個時候我就唔會講咁多嘢啦。
被生活困住，被成長勒索，被迫面對一場又一場嘅自我綁架。三叔公園老處男聖誕舞台劇 Y2K 前的綁架，尹浩影、余迪偉、周海光、阿 Boo、麥沛東、JFFT 廠家雞翼、無記電視利君啊、向成影畫下，反應熱烈，現價開10月25號下晝3點一場，票價798、698、598，以及極少量 VIP 門票1298。12月19至28日，西九文化區戲曲中心大劇院，門票即日於阿茲微多呢網站公開發售。仙氣俗氣都會問，做人應唔應該放棄？適逢中秋節，我請咗師傅教我哋整一個最傳統叫做批皮橙嘅手提燈籠，乘機俾我哋幾個親身感受下紮作嘅魔法。你而家台面咧就係做呢個批皮橙啲材料，原本係有一條面，然後畫晒啲度數，將佢屈成咁。我哋嘅做法咧就一串住3個，做出嚟先至會咁實淨。嗱，而家你手頭上每日一份料，我俾1分鐘你撞出嚟。其實我已經知道點砌啦，好似工程師啊，我覺得自己而家。其實咧佢原理應該就係呢個係6我唔聽你講，因為我得1分鐘嘅啫。你想繞滴啫嘛？你以為我唔知咩？嗱，每一個只係會 overlap 1次嘅啫。咦，我1楞1楞2嘅。唔會，你拎起佢。呢個1楞3。實在1楞3就已經係 tips 嚟嘅。1楞3。呢個左中。目標為準，你都做唔到㗎。放棄啦！我放棄，你講啦。做一次俾你聽啦，我哋要排好佢先，跟次序嘅，唔好撈亂。跟住3上嚟咯，拎個2上嚟，再擺埋呢個上去，係咪砌到個形狀出嚟？嚇！我做唔到工程師。跟住照呢個動作就紮沙紙咯，沙紙。漿糊喺邊度買㗎？揾麵粉整，一份麵粉一份水，用凍水溝完之後，用慢火攪就變咗呢個，唔使買㗎。你屋企有啲麵粉得㗎啦，唔好用阿媽啲化妝嗰啲粉。開始點少少漿糊，呢個動作叫彈沙紙，你要幾多就搣幾多。哦。紮嘢咧，仲有一個動作就係將條沙紙咧搓到變咗繩。哦。咁樣咧你就實淨好多嘅，收邊咧。就搽漿糊，但係我唔要求你做啦，因為你 BB 班嚟啫嘛。小學㗎啦，小學㗎啦，我開始成型啦，我呢個嚇。如果頭一次真係叻㗎啦。多謝你。係啊，有時上堂嗰啲粉腸唔係啲 fans 有時係撈教啲。咁但係你發唔發覺呢個燈仲爭啲嘢啊？色紙同埋嗰個毛毛啊？唔係。擺蠟燭嘅位啦。蠟燭咗，但係我話俾你聽，唔係個個師傅教嘅，因為佢喺上邊吊眼燈落去，我咪唔使咯。咁但係我教傳統嘅，我就一定要教到你做埋個蠟燭咗，啱係晾上面，啱。綁繩咧就唔係綁4角嘅，係綁3角嘅。我話知你平結、蝴蝶結、乜嘢結都好，總之唔甩。死結啦！生結死結唔關我事嘅。但係死結係冇壞處啊嘛。死結點綁？你亂咁綁就梗係唔係啦。死結咪平結咯，平結咪唔甩咯。哦係喎。蝴蝶結咪甩咯。咁跟住就捫紙啦。而家我哋呢個燈咧就用玻璃紙做，膠水咧透明嘅，玻璃紙又係透明嘅 ，perfect match 嚟㗎。第5步，師傅嘅秘技就係幫玻璃紙噴水。原來玻璃紙有個特質，就係遇水嘅時候會收縮，達至整個燈籠肌膚緊緻嘅效果，彈聲。第6步就係貼金邊。根據師傅嘅講法，就係幫個燈籠做微創整形，因為我哋紮嘅竹篾會有少少歪地，我哋透過金邊就可以調整佢嘅外觀造型啦。第7步上裝飾，成個燈籠即刻靚晒啊！得未？可以咁樣。係喎，撞到喎你。耶！雖然 Jackie VA 攞0分，我哋咧又紮到岩巉咁，一定冇師傅啲咁靚噶啦。不過因為我哋親手自己做嘅，紮完出嚟之後，我覺得我哋都真係整得幾靚。紮作行業成日都被視為夕陽行業，好多手藝都被新嘅物料、工廠式嘅生產取代。香港傳統嘅紮作手藝喺呢個地方仲有冇容身之所呢？未來究竟係咪真係再冇存在嘅可能呢？有一個契機就2017，將紮作技藝擺咗入去非物質文化遺產，就多咗人識，令到我哋俾人掘翻出嚟。咁啊開始有啲書啊、開班啊，咁都係火旺嘅，因為個個都講緊係傳承。但係你做下 workshop，唔係等於你入到行啊嘛。如果你再講深層次啲，咪我哋永遠都做唔到傳承呢樣嘢咯。
講得唔好聽啲，就有啲叫有心無力。你唔好話80年代，由90年代開始至到17中間嗰段時間咧，根本冇晒啲老師傅喺度。啲老師傅做出嚟嗰啲嘢唔係話靚，而係話佢有個文化背景喺度。佢做嗰啲嘢跟翻以前嗰套。師傅仲同我講，錦田有一個10年一度嘅傳統盛會，叫做酬恩見召。由1955年開始，有超過20位師傅參與製作，到75年剩低6至7位，去到05年只係得2位師傅幫手，而今年更加只係剩翻1位。嗰咁嘅傳承方法呢，我睇唔到10年後會有一班新人走咗出嚟，繼續支持呢個傳承落去咯。香港紮作嘅手藝喺時光中逐漸流失，成為一個令人唏噓嘅殘影。而家嚟講，我哋見到呢一班人睇嘅紮作同我哋嘅紮作係已經唔同咗。喺我心目中呢，我成日都講就係教人去睇嘢，好過教人去做嘢。你做，你冇咁多時間去教到佢，或者佢學到咁多。反而我教識佢睇，佢可以 challenge，可以挑戰而家嗰班，做好啲，做好啲，繼續 keep 住咁樣做落去。唔知講起香港文化，第一樣你會諗起啲咩呢？香港冇咗啲咩會令你覺得香港唔再係香港呢？紮作唔單止係一門手藝，更加係我哋香港文化同歷史嘅一部分。有啲嘢雖然我哋改變唔到，但我希望藉住呢個節目，盡力將我哋嘅文化好好保存。整好啦！聽講你係第一次係啊搞呢啲手作但嘢，第一次搞 VA 嘢搞得咁用心，切波咧只係一個重複嘅過程啦。黐嘅時候咧就會覺得有少少好攰，想放棄。而家先知原來個半鐘頭只係做到呢一個燈籠，可想而知佢究竟呢度係用咗幾多心機同埋時間。以後我望呢啲手作嘢嘅時候，我會望多幾眼，以示我對佢嘅尊重。我哋就咁睇呢個燈籠嘅完成品咧，其實可能真係未必發覺到原來入邊係咁多手工嘢喺入邊。六角形嗰個設計咧，其實我覺得真係嗰啲建築師學生可能真係應該要研究下。我哋呢半鐘頭咧，對我嚟講係好 peaceful 啊！而家好興嗰啲去 meditation 啊、冥想咁樣文嗰啲咧，呢個都係另類冥想嚟嘅，我覺得。修養身心啊！係啊，親子活動又得，情侶活動又得。同埋多謝師傅啦，師傅我哋一路整嘅時候，佢好似一個百科全書啊，係咩都識嘅喎。中史又識啦，係啊，醫科又識啦。就知道你唔識啫。咁如果大家仲想了解多啲香港同埋老婆嘅文化嘅咧，記得咧留意我哋呢個新節目呢嚿好嘢。好嘢！好嘢！留 comment 啊 like 啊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下次見，拜拜！拜拜！中秋節快樂！中秋節快樂！好嘢啊！呢嚿好嘢嚟，過嚟都見。多謝多謝。